各位家長晚安啊！咁聽完咁耐，頭先張 Sir 講咗 AI 教學嚟緊嘅 AI 學校嘅發展，第二樣就係頭先阿陳 Sir 講嘅身心靈嘅重要性。到第三樣啦，講咩咧？講學習，講成績。呢個係我相信啊，不如我要大家現場觀眾啊，嗱得現場觀眾有嘅啫，現場觀眾舉手啊！聽住咯，有邊個家長係唔關注小朋友嘅成績嘅？請你舉手。我同我預計一樣，係咪？冇人會舉手噶，因為你哋個個都好重視。OK，咁今日我哋就係同你分享呢一件事。點樣識教學？顧名思義，有4個好重要嘅元素。第一，聚焦核心；第二樣就係 AI 嘅支援。咁 AI 支援其實頭先張 Sir 講咗噶啦，我決定跳咗佢，我唔再講啦。OK，第三，學以致用，同埋最後第四，減壓增加嗰個成效。OK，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咁家長最關心嘅一定係小朋友成績穩唔穩定咧？佢學嘅嘢能唔能夠應付到啲評估同埋考試咧？仲有就係，咦？雖然我好想佢成績好好，但係我又好擔心我個人就好矛盾，我擔心佢壓力太大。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點樣識教學咧，其中一個重要嘅東西啦。我哋係會做一樣嘢，就係教學嘅內容，我哋會聚焦翻佢哋嘅學習嘅重點。又問大家個問題，你認為依家學校教嘅東西係咪小朋友一定會全部都學識嘅咧？如果你覺得同意嘅，請你舉手。應該都冇人同意啦，係嘛？個世界變得咁快，可能佢今日學嘅嘢，第二日可能已經有新嘅知識，已經係替代咗噶啦。咁顧名思義，點樣識教學其中一個重要嘅東西，好老實講，就係教導小朋友點樣去處理佢需要應付嘅考試。冇人反對，大家都需要面對一個現實嘅問題，係升上去攞成績，跟住升中派位，呢個係好現實嘅問題。我哋嘅點樣識教學就係會聚焦喺呢一樣嘢上邊，就係將最重要、最需要小朋友掌握嘅東西喺課堂裏邊，我哋一定會教晒，甚至係應付唔同嘅試嘅技巧都會教埋。不過係咪講咁即係學少咗嘢？唔係，因為我哋會知道學習本身其實就係冇呢一個嘅限制嘅。我哋會喺唔同嘅地方俾小朋友可以更加多唔同嘅經歷，豐富緊佢嘅學習經驗。咁令到以往我哋可能花時間，成績又未理想，學習壓力又增加呢啲咁嘅東西咧，通通會掃除。咁我哋會聚焦喺核心嘅知識啦，重要嘅能力嘅要求，我哋都會喺課堂度培養。跟住仲有就係好精準咁樣去診斷小朋友嘅學習難點。咁點做啊？AI 就係一個對於老師嚟講一個好好嘅輔助教學工具，嚟到幫小朋友去了解自己有啲咩唔識，亦都俾老師透過收集數據，了解自己嘅班嘅小朋友有啲乜嘢未掌握到嘅，之後可以進行補救教學，甚至原來發覺佢識咗嘅咯啲嘢，咁可以好快啲。咁對於個教學嘅時間上面嘅掌握咧，就會更加精準啦。另外啦，就係可以嚟緊咧，張 Sir 頭先有講過嘅，就係我哋會俾小朋友咧一啲工具咧，係輔助佢學習嘅。咁呢啲我哋稍後就會喺我哋學校裏邊發生噶啦。咁所以我哋頭先講咗嘅核心知識，我哋會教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會延伸同埋去整合佢哋嘅唔同嘅學習經歷。核心內容上晝會教晒，但係其他嘅唔同嘅學習經歷咧，我哋未有個時間表嘅。我哋時間表下邊嗰個部分咧，就正正就係配合緊我哋依家講嘅嘢啦。嗰啲主題式嘅學習啦，跨科活動、專題研習同埋一啲嘅課堂嘅彙報分享咧，
全部都會喺下晝裏邊發生嘅。咁呢個就係回應翻我哋時間表點解我哋會有更動嘅原因啦。我哋亦都好重視另一樣嘢，閱讀。當大家都話 AI 好重要喎，咁閱讀咧，閱讀亦都係我哋學校好重視嘅嘢。點解咧？因為所有嘢都係有起點嘅。你叫一個小朋友佢個腦袋空溜溜，冇任何一啲嘅學識喺裏邊嘅，佢根本就冇能力去判斷 AI 提供嘅一啲嘅資訊究竟係啱定係錯。呢一樣嘢係好危險嘅，所以我哋學校反而行翻轉頭，我哋會話其實閱讀先至係一個小朋友學習嘅關鍵，呢啲係一啲嘅底蘊嚟嘅。咁所以透過呢一個閱讀，我哋希望小朋友培養到嘅係判斷能力啦、理解資訊建構能力同埋分析一啲資訊，呢個反而係最重要。咁其實都喺我哋學校裏邊發生緊嘅。今年咧，我哋啲小朋友咧用 AI 嘅時候咧，佢哋好醒。點解醒咧？因為佢哋識。佢話俾老師聽，咦，老師啊 ，AI 錯。佢同我哋講 AI 錯啊。AI 錯係咩意思啊？即係佢有分辨能力，而且佢啱嘅喎。佢唔係亂講嘅，佢真係發現到 AI 出錯。咁呢一樣嘅學習經歷咧，就係一個好好嘅契機，令我哋可以話翻俾佢聽，係啊 ，AI 係會錯。你千祈唔好淨係得個相信，你要識得判斷。你點樣有條件去判斷、去質疑佢啊？因為你有呢度，你有知識，你學習咗，所以先至有呢個能力。咁呢樣嘢，小朋友其實係好受落嘅，因為佢覺得啊係，即係原來呢一個能力，對比起淨係俾 AI 去話個答案俾我聽，更加重要。好喺。以往啦，我哋個評估可能有陣時即係主要都係紙筆啦，但係未來我哋個方式咧，希望透過多元評估嚟到去令到小朋友展現到唔同嘅能力嘅。咁頭先都講咗啦，上午主要就學習，下晝就係將唔同類型嘅學習活動，將佢哋嘅能力可以喺下晝嗰度咧應用翻出嚟。呢個天平。其實就係總結咗我成個點閱式學習嘅重點啦，就係左手邊就係透過聚焦核心、閱讀深化、多元評估同埋 AI 嘅輔助，令到小朋友個成績表現可以穩定上揚，有得追蹤嘅。仲有就係可以因為重點教，唔係所有嘢都教晒，令到小朋友學習得嚟咧更加有焦點。我哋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話俾各位家長聽嘅，我哋唔係為咗考試而教，我哋嘅教學係為咗能力嘅。咁跟住咧就係話俾大家聽，我哋其實來年會有啲學科上嘅變化，其實係回應緊頭先我所講嘅說話嘅。咁首先啦，我哋嘅中文科同埋英文科咧，其實係會用新書嘅，換咗套書嘅。咁呢啲換書嘅目的咧係咩咧？就係頭先回應緊，我頭先咪話焦點學習啊嘛，就係同我哋嘅評估有關嘅。咁我哋轉書嘅目的就係想咁樣，我哋要佢日常嘅學習，其實真係已經同步地能夠培養小朋友去應試嘅能力。咁呢度有啲例子啊，6年班嘅。咁跟住仲有啲5年班，平時佢嘅課業裏邊，其實打開本書已經係嗰啲內容嚟㗎啦。咁就唔需要為咗，哎呀，我要應付考試，所以我專登又要送多本補充俾佢，唔需要。咁呢啲係英文科嘅例子啦，3年班、6年班。咁另外啦，多元啊嘛，我哋講多元評估啊嘛。咁其實我哋科學科、人文科咧，其實今年咧已經係轉咗㗎啦，1、4年班嚟緊出年咧，我哋1、2同埋4、5年班，咁做啲咩咧？我哋個評估模式咧都有啲變化嘅，就係我哋有多元實作評估同埋進展性評估，仲有就係考試。以往常識科就係第一個考試決定嘅，但係依家我哋會改變，我哋會用好多唔同嘅策略嚟到評估小朋友嘅能力。跟住另外體育科啦，有冇家長知道體育科發生咩事？唔知係咪？橙色字。最重要嘅就係嚟緊嘅小5啦，小5年班咧，原來體育科會變成一科呈分嘅學科嚟嘅。咁做啲咩咧？其實本身咧個體適能上面咧個佔嘅百分比冇變過嘅，不過
以往淨係6至9分鐘嘅耐力跑，不過嚟緊咧，啲小朋友就要面對多啲嘅唔同嘅體適能嘅挑戰啦。咁點解要話俾你聽咧？點解要預早話俾你聽咧？因為大家都需要幫小朋友培養一個健康嘅身體。我哋嘅評估唔再淨係對住啲紙筆，你嘅小朋友嘅身體狀況都係一個關鍵。咁所以嚟緊嘅家長會可能就會再詳細啲去講翻頭先我所講嘅一啲學科上嘅變化。呢度咧只不過拋咗啲拋磚引玉，淨係俾少少嘅資訊大家。咁將來有更加多嘅資訊咧，都留意翻我哋個家長會。咁我今日嘅分享係個剩低以下嘅時間啊，交俾連 Sir，唔該晒。